我想問你個人生意義係咩咧？食共瞓，屙屎共拗痕。點解咁講咧？瞓覺喎，冇足夠休息，咁你做唔到嘢噶嘛，開唔到工啊，你個人又樣衰又殘啦，係咪？咁屙屎咧，咁你喂人生嘅大目標嚟㗎。咁人食好緊要啦，即係你賺錢，你可中意食嘢，咁你梗係要食啲好食嘅嘢啦，咁好緊要啦。簡單嚟講，可能係享受呢兩個字。其實係啦，因為可能啊，到我呢啲咁嘅年紀咧，都要追求係享受嘅。即係以前就係咁做嘢啦。其實我自己真係食係好大一個興趣嚟嘅，即係包括煮嘢食又好，食啲好嘢嘅又好，或者發掘一啲我真係未食過嘅嘢又好，係我覺得好玩呢件事。係同埋可以同朋友 share 嘅一件事啊嘛。你嘅座右銘係咩咧？今日留一線，他日必中箭。有陣時啲嘢就唔可以太過放寬得滯嘅。咁你放鬆得滯嘅話，你真係有陣時俾人炒得多，你唔知噶嘛。你嘅夢想係咩咧？夢想你話攞獎嗰啲咁啊，可能有少少嗰啲遐想嚟嘅。咁你梗係頒個獎俾我，梗係開心啦。近期有一個真係夢想，即係可能唔好怪我講物質嘅嘢啦。我近排睇到 Toyota 有個發佈會，發佈咗架新車，我覺得好靚。我人生就係第一次真係揾朋友問嗰個代理，話喂，依架車會唔會入㗎？點知佢話俾我聽唔入喎，100%。咁我就已經而家發散晒我所有做車嘅朋友，問喂，有冇辦法可以買到呢架車咧？咁樣咯。呢度可以幫你問下有冇朋友都可以幫到你。係啦，GRGT 啊，好靚啊！嗰架車真係好黐線啊！呢件事。有冇啲人生建議可以分享俾我哋觀眾咧？揾出自己最開心同埋最 enjoy 嘅嘢咯，即係包括工作又好，興趣又好咯。即係你做緊嗰樣工作，原來你唔開心嘅，你唔享受佢嘅，你又辛苦喎，你又痛苦喎，雖然就算佢幫你揾到錢，但係你好似俾佢揸緊就病咁樣，好慘噶嘛。享受嗰個工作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咯。